啲手藝真係犀利嘅，唉，訂咗位㗎啦，應該有位嘅。滴流咖啡，噱頭嘢啫喎，食住啲靚嘢啫，自助餐咁嘅形式，真係正啊！啲青瓜一定要咁樣成條食，咁先至好味嘅，原汁原味係嘛，媽咪？青瓜，滑滑聲，呢個都唔錯嘅，冇糖冇鹽嘅薯片，粟米片應該係，仲有呢個，呢個都正，呢個係自製嘅泡菜，牛肉。落晒啦！呢啲係咪？呢啲嘢，呢度好多料喺度。滿晒啊！等佢撈出嚟啊！呢度滿晒啊！要撈啲嘢出嚟啊！好多靚嘢啊！媽咪。啊！呢個精彩表演，哎呀！哇！得。啲手藝真係犀利嘅，唉！呢個番茄仔都靚嘅，只溶喺口，不溶喺手，唔使咬嘅。仲有幾座大山喎，我啊黃瓜仔啊最正，穿窿嘅喂，何解？牛肉、淮山、菇菇、蝦滑。落埋張菜啊！張菜啊！最後的衝刺就我嚟啦啊！大開殺戒，淮山，仲有青菜，肉就差唔多啦，肉就冇海底撈間一段時間佢就中意食噶啦，經常食得密得滯就唔中意嘅，係咪？嗱，呢個淮山可能李子達都有唔少嘅，應該李子達都有種，日日都有人生日嘅呢度。唉，我們的經典小饅頭來了，哎，金色的，是我們的冻豆腐。不是沒有點，這個不是搞錯了，別人的啊，飽了我們，送給我們都是有壓力的，哈。經典嘅炸饅頭，一定要掂呢啲咁嘅煉奶。但我覺得你會似爺爺個 feel 好少。爺爺後生嘅時候好瘦嘅。正。所以而家睇唔出。本嚟諗住食完雪糕就飽噶啦，係嘛？點知未係好夠，加啲料啦。啊，呢個正啊，加埋糖水。